Combination 大家都應該知我哋想拍乜㗎啦。今次就真係試下服，睇下係咪真係咁似明治朱古力。份量呢啲嘢咧就隨心㗎啦。跟住就吉士嗰啲朱古力奶。佢咁樣嘅分層係咪正常嘅？好奇怪喎。唔覺嘅。Hi， 你試下。咩嚟㗎？好唔好飲啊？佢都話好飲喎。好飲又講唔上好飲嘅，唔算好飲，但係朱古力味咁嘅嘢咧。有冇少少似佢啊？有啲似喎呢個，咁所以佢係有酒嘅係咪啊？嗯。燒酒嘅提子味元素加上朱古力奶嘅朱古力元素加埋就可以等於有明治朱古力橡皮糖嘅效果。係啊，咁你覺得成唔成功？都算，我俾70%。好嘢！誒，點解你唔直接買呢個食，要買兩個貴過佢咁多嘅嘢去試？因為諗住呃你飲多。OK，咁我都成功咗嘅。Cheers。其實真係好似，有100%。咁你飲埋佢，唔使我唔食翻呢個啦。而家食呢個，你飲呢個冇，你特登整呢個出嚟。我俾你飲㗎。你飲呢個咧就話佢100%喎，呢個好食好多。拜拜。